又到1年1度花展啦，今次好開心，又係嚟到呢度見到好多唔同嘅高手啊，有唔同器材啊、相機鏡頭腳架，好似相機展咁嘛，好開心。咁就當然有好多唔同嘅人啦，有啲人用相機，有啲人用手機影，咁啊總之各自各精彩，各自各開心啦。咁喺度都嘗試下分享下一啲自己影花嘅心得嘅。咁通常去到拍攝現場咧，我覺得最緊要就係留意下究竟現場環境嘅光線如何啦。咁一般嚟講咧，通常喺朝頭早可能9點前啦，或者係傍晚5點零之後咧，嗰啲陽光係比較理想啲嘅，因為好多都係啲好強烈嘅側光啦，咁能夠令到啲花咧有更加強烈嘅立體感嘅。咁但係當然世事就唔會咁如意啦，好似今日咁樣。而家我係12點先嚟到嘅，咁但係如果以一個陽光普照日子嚟講咧，可能就未必係太理想嘅環境嚟嘅。咁但係都算係不幸之中嘅大幸，定係我都唔知點講啦。咁今日其實係陰天嚟嘅，咁陰天嚟講係佢就冇一個好強烈嘅光線嘅，咁但係亦都有個可以話好處咧，就係佢係瀰漫住一啲嘅散射光啦，令到我哋拍攝嗰陣時候咧就唔會太過受到嗰啲光線嘅角度嘅限制嘅，咁變咗可能我哋喺取景啊攞角度咧係反而多咗一啲靈活性添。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我諗好多人咧都識得講呢句説話㗎啦。咁影花咧都自然有一啲比較恰當啲嘅工具嘅。咁今次影花我帶咗2支鏡頭嘅，一支就係呢支100/400嘅鏡頭嘅。可能會有啲人問我咧點解唔帶70/200啦，又大啲嘅光圈2.8。咁我原因咧呢支鏡頭咧呢支新嘅 Mark II 咧，佢有啲更加近嘅對焦距離嘅，可以去到0.98米嘅，咁就更加能夠近嗰啲花去影相嘅，咁同埋微距鏡啦，我諗好多人都明白點解帶微距鏡啦。咁但係點解要帶啲咁長焦距嘅鏡頭影相咧？咁大家如果嚟過花展都知道，就係有好多個花，同埋有好多個人，所以啲花咧好快咧就好容易就殘晒啦。所以我哋可能要影一啲比較距離遠啲嘅花，一啲比較遠啲而又冇俾人摧殘嘅花咧，咁我哋先會影到啲更加好嘅靚嘅花朵嘅。長鏡頭嘅好處咧，除咗製造淺景深，仲係可以能夠令到我哋方便喺萬綠叢中找到一點好。而好多時候我哋觀賞花嘅角度都係由上而下，如果我哋影花都係純粹由上而下嘅角度嘅話咧，個角度可能就會太平凡啦。大家不妨試下踎低少少或者瞓低影啊，你可能會有意想不到嘅效果。至於微距鏡咧，好明顯就能夠帶我哋進入一個好神秘嘅微觀世界裏面。花展裏邊咧，真係人山人海，好多時候要影靚相，真係要花時間去等嘅。不過如果我哋細心留意咧，其實有好多小嘅花圃仔咧，其實都係俾人疏忽咗嘅。如果細心觀察，其實都影到唔少相㗎。另外一樣要提大家嘅，就要注意我哋嘅快門速度啦。因為好多時候咧喺郊外地方影相咧，都有好多嘅風吹來吹去咁樣，令到我哋嘅花咧喐來喐去咁嘅。所以大家切記留意我哋嘅快門速度。最後要提大家嘅就喺拍攝過程裏邊咧，大家都好好珍惜愛護我哋嘅花草樹木。好啦，大家花展再見啦，拜拜。